跟住我哋就落白泥新村，人哋叫臭豆炒蝦球。呢一個我特登叫嘅，唔係臭豆炒蝦球啊，係明蝦炒臭豆。我哋就明蝦炒臭豆。哎，快食我，幾難得你知冇？佢問我時頭冇咗蝦球喎，明蝦得我梗係得咯，明蝦炒臭豆喎。哦，可以換嘅冇嘢，可以嘅。睇你哋呢班 KL 人都唔識嘅，潮州河係分開嘅，你哋食晒啲湯嘢先嚟食炒粉，屙撚嘢你哋真係，係咪？冇潮州女咯。啊！但係你哋食好嘢，你哋都唔識嘅。啊！呢個係食班魚頭，食班咖喱魚頭。所以呢就大眼啊！呢個特別，嚟影下我先呢個，你影埋我先，講兩句先。所以嚟新村食嘢啊，唔係臭豆炒蝦啊，係明蝦炒臭豆啊！妹仔大隻啲，夠大隻啊啲蝦，呢個好嘢啊！明蝦炒臭豆，啊呢個真係好嘢啊！明蝦炒臭豆，幾難得啊你知冇？